好啦，我哋咧隔咗一輪，又講翻我哋間屋嘅爛尾情況。唔知大家最近有冇睇呢個社交網絡呢？就流傳呢，就英國呢，有個人搬梳化上樓上呢，咁兩個搬運工人呢，搬到中間喺樓梯嗰度呢，發現搬唔到呢，就放手呢，就任由張梳化喺個樓梯上面碌翻落下邊，就卡死咗喺個樓梯嘅中間啦。跟住就走咗去啦。咁跟住喺社交網絡嗰度咧 po 咗出嚟啦。咁好多網友咧，我見到咧 Facebook 睇到，哇！有冇搞錯啊？咁樣㗎，英國咩咁得㗎？但係咧，我同 Yannis 睇到咧，其實好正常啊。呢個就係英國搬運裝修工人嘅 standard 嚟㗎喎。佢哋係咁㗎喎。佢哋搬唔到上去，掉低咪走咯，係好正常㗎喎。你記唔記得我上一條片11月中都講過咧？我哋買咗個好大嘅櫃，咁咧係成件過嘅，搬唔到上樓上啊嘛。就係呢個啦，咁大個櫃啦，你睇下，同我個人一樣咁高啊，伸人嘅手，跟住仲要係咁樣嘅喎，動直咧係一個衣櫃咁大個嘅呢個櫃桶咧，放低咗你唔覺㗎。仲要係咧有翻咁上下厚度嘅，而我哋條樓梯咧係咁窄嘅啫，仲要轉彎添。其實我買之前咧，佢已經寫明咧係 two-man delivery。跟住寫咗好大段文，下面講解我哋呢個 two-man delivery 好貴㗎，要好多錢咁乜啊，所以要收你咁貴啊咁。咁你點知咧？嗰人嚟到咧，我話你搬上去啊。佢話我哋 two-man delivery 淨係包搬地下嘅啫喎。我話嚇，你寫咁大段文，你話 two-man 就係包搬地下，你唔使寫啦，唔通你掉喺條街度咩？係咪？你 two-man 嘅搬入嚟我間屋度㗎啦。咁你寫嚟有咩意思咧？原來你唔搬上樓上嘅。咁咧，我上網睇翻嗰條文咧，佢真係話唔包搬上樓上嘅喎。佢兩個人咧就純粹係兩個人包搬到去你門口嘅啫喎。咁啊，真係俾佢吹脹。原來咧，你搬上樓上咧係另外要加好多錢嘅，因為其實咧好似我哋嗰個櫃咁咧，兩個人係搬唔到上去嘅，係要三個人先搬到上去嘅。咁係因為你動直咗，好似嗰個梳化咁咧，係下邊咧要兩個人舉住咧，先至可以轉到彎嘅，係唔係咁簡單嘅搬上呢個咁窄嘅樓梯。咁點解我企喺度影呢？點解影住個廚房呢？因為呢個呢，亦都係我哋一樣嘅感受。佢哋話整呢個廚房呢個台面好靚啊嘛，係咪？跟住我哋，喂，點解咁嘅？上面係石嚟噶，下邊係木板嚟嘅喎，即係咁樣係一個交貨嘅 standard 嚟㗎。我哋問，你見啦，我哋啲紙都未搣㗎，因為佢仲未，我哋仲喺度同佢拗撬緊。呢個就係英國嘅 standard 啊，即係上面好靚喎，包晒石咁，下邊係一塊木板嚟嘅，都唔緊要啦，仲要係穿窿嘅添，呢兩塊木板中間你睇下，你就叫咁樣要完成品交俾我，唔係嘛？咁呢個呢，就係英國 standard 啦。咁最特別呢，就英國呢，佢哋你俾晒錢呢，佢哋先嚟做嘢嘅。咁所以呢，通常佢哋做到一撇屎咁樣呢，你都吹佢唔 Q 脹嘅。你再嘈呢，佢哋就執埋間公司走咗去，你呢都唔知邊度揾佢嘅。咁佢行咗出離開你門口呢，呢世都揾唔到佢噶啦。所以英國就係咁樣啦。裝修佬就梗係想行出咗門口之後，呢世都揾唔到佢啦。但係我哋上網呢，我哋去網站呢，都希望呢世呢人哋揾唔到我哋嘅喎。其實好多網站好似 Facebook 啊、其他小熊維尼啊嗰啲咁樣呢，佢呢都會即係 Disney 啊，有好多網站呢都會記錄我哋上網嘅痕跡嘅。咁點樣先可以避過佢哋記錄我哋嘅痕跡、記錄我哋嘅行為呢？咁就用 VPN 啦。咁所以 Surfshark VPN 就為大家而設啦。咩叫 VPN 呢？就叫 Virtual Private Network。咁呢，佢好似一條隧道咁樣呢，俾大家捐落水底，喺第二個國家度走翻出嚟，就變咗第二個 IP， 變咗第二個地址，啲人就唔認得你㗎啦。去呢個台灣、日本、英國乜都得嘅，因為呢 Surfshark 喺65個國家呢，有超過3200個 server。咁你 Google 啊、Netflix 啊、Disney Plus 嗰啲呢，係根據你個 VPN 個 IP address 咧，去俾翻嗰一區嘅內容你㗎。咁所以你用 Disney Plus， 咁你去到日本走翻出嚟呢，你就可以睇到好多日本嘅動漫啦。Disney Plus 呢，就宣布咗呢，好多套日劇呢係同日本電視台同步更新嘅，好似呢個金田一少年事件簿咁啦。每一集 Disney Plus 呢都同日本係同步，喺日本嘅 Disney Plus 呢係同步更新嘅，但係香港呢，
就要等1個月㗎，因為原來咧係要等佢加埋個字幕之後，先至再擺上嚟俾大家睇。哇！打字幕打成個月。如果你識睇日文，或者你唔介意日文字，先睹為快咧，你就可以用 Surfshark VPN 去到 Disney Plus 日本嗰度咧睇到最新嘅內容啦。譬如我咁樣喺英國就用 Surfshark VPN 咧，去翻香港就睇到 VTV 最新嘅內容啦。因為 VTV 咧英國係睇唔到嘅，你用個 Surfshark 轉咗 IP 之後咧，翻咗香港佢就俾你睇啦。咁喺呢下邊條 link 嗰度 Surfshark.deals/Coco 哥24個月送多3個月俾你，平均1個月咧都係17個幾港紙啫。咁就無限個 device， 電腦啦、iPad 啦、iPhone 啦、PS4、PS5 啦，全部可以一齊用，仲要全家人、全部朋友一齊用添，係無限制、無限 device、無限，總之可以一齊分享啦，開心 share 啦。咁下邊條 link 嗰度就登記就啱噶啦。嗱就係呢個啦 ，Korean 嘅 standard 就係咁樣啦。係啦，呢啲咁樣歪嚟歪斜啊，咁樣就叫 standard 啦。你睇下呢啲，我都唔知呢啲咪叫 standard。不如咧有啲專業人士咧話俾我聽，係咪咁樣就叫做交貨？香港係咪咁樣交貨㗎？我都真係想知喎。你睇下呢度咧係直㗎嘛，但係呢度咧就分開咗㗎啦。佢哋咁樣就當交貨就走咗㗎啦。你睇下，佢開料開歪咗咧，咁樣填翻一條上去咧，補翻俾你，就叫做交貨 standard。其實我都真係唔識，我都想詢問一下香港嘅各大專業裝修大佬，究竟呢啲係咪叫交貨 standard 咧？嗱，你睇下呢度咧，啲料咧就開到歪晒嘅。咁啊，夾硬懟埋佢咧，就當做好噶啦。所以你見咧，點解我哋呢度後邊都仲係一埲白色牆咧？就係因為呢張台面咧，仲喺度拗撬緊。咁啊，所以上面咧係唔可以再做任何嘢住，要等佢哋處理咗呢單嘢。呢度咧係可以拎起嘅咯，跟住向下撳咧係有虛位嘅。如果你撳呢度咧，係彈下彈下嘅成張台。我哋話咁樣係咪叫 standard 咧？其實即係我哋真係唔識喎，有冇啲各位大佬可以指教一下？仲有呢啲位咧，全部摸到咧，都係嗰啲咁嘅 MDF 木板嚟嘅。即係我話你入邊唔包唔緊要，但係可唔可以包咗前面嗰忽咧？唔好咁核突咧。呢度無啦啦咧，佢又車咗幾個窿喺度喎，好奇怪喎！無啦啦車幾個窿喺度，唔知做乜嘅喎。呢度洗手盤嗰度咧，佢又車到咧穿晒窿咧，你摸到隻手指摸得入去。呢啲係咪即係我喺香港咧做咗幾廿年人都未見過啲咁嘅嘢？我都唔知係咪全世界交貨 standard 都係咁嘅樣。你睇下呢啲駁口位可唔可以唔好做得咁核突咧？咁我哋最尾就梗係唔收貨啦。之後咧，我成個幾兩個月之後咧，求其跑咗2條友嚟。咁嗰2條友咧就話：我老細冇同我哋講要做乜嘅喎。淨係諗住嚟磨下塊面嘅啫喎，即係磨下個面嘅啫喎。That'd be a full day job. Well, maybe Yeah, so all we've been told is do your upstands, so we're sanding them so they're not sharp and they're smooth. Then we're going to give you all your tops, your Islander polish. Then that's all. So far, you'd have to speak to James about it because we don't know. Do you know what's been said between yourselves? So should We you just call literally James get now? given an address and then just come to it. Yeah, no. Should you call James now? Yeah, just if you want to ring. 咁啊，求其磨到你周屋都係灰咧，就當做咗嘢，就當交貨噶咯喎。咁嗰日我哋梗係喂大佬，我哋叫你整翻呢啲咁嘅台底嗰啲嘢喎，唔係叫你就咁磨下佢喎。咁啊，我唔知啊，你同我老細講啦咁。咁但係打俾佢老細咧，又唔聽電話喎。咁呢啲就同嗰個咁嘅掉咗梳化喺中間嗰個咧，基本上係同出一轍嘅 level 嚟嘅。所以我哋嗰個睇到梳化覺得好正常啦，正常就係咁噶啦呢度。仲有好多嘢咧，不能一一盡錄啦。同埋最主要仲有一樣我想講埋咧，我哋原本講咧係要做圓邊嘅，但係佢係覺得圓邊太難做啦，又做唔到啦，就求其做咗個直邊俾我哋。咁啊，同我哋當初要求嘅嘢唔一樣嘅。咁佢總之做咗
就做咗噶啦，佢話做咗就做咗噶啦，唔會拆翻噶啦，亦都唔會做翻個原邊俾你。咁錢我哋就收咗啦。咁你揼地咯嚇，你可以點啊？咁咧呢就係啲英國 local 公司嘅問題啦。其實香港都一樣嘅，因為佢根本唔驚冇生意，佢都唔驚你上網唱佢，因為你唱完佢都冇人睇到，都冇人會識，都冇人會知。咁佢改個第二個名咧，又可以繼續做噶啦。咁反而咧，你揾一啲專係香港人嘅討論區啊，嗰啲你哋所謂香港人香港人啊嗰啲咧，佢仲要喺上網嗰度揾生意，仲要 care 佢個名嘅咧，咁反而咧，佢真係驚你唱佢喎，因為你唱佢咧係佢想要嗰班客咧全部都知嘅喎。咁呢個佢反而咧做得硬衰都唔會衰到貼地，亦都唔會衰到咧，嘿冇所謂啦，你下次都唔會有翻頭客噶啦咁樣。咁呢個叫連環博弈，好似蕭生講咧，喺連環博弈嘅諗法之下咧，佢起碼去到個接受程度咧，係你唔會上網走去唱佢嘅。咁起碼佢又收到錢，你又唔會發癲上網大叫咧，咁你得到嘅結果咧都唔會衰到貼地。呢單嘢衰到貼地啦，係嘛？我哋講一單更加衰到貼地嘅，就係我條樓梯啦。嗱，咁其實老實講咧，我成單嘢咧都係俾晒一班人做啦，同一個判頭做啦。咁好多嘢都正常嘅，但係總有少幾部分咧係真係做嘢嗰個人咧係真係好衰格嘅。咁而家佢哋都幫我諗緊點樣解決，譬如呢張台啦，佢哋幫我諗緊點解決啦。個樓梯咧，佢哋話會幫我再搞啦，但係而家未搞啦，暫時。咁佢哋應承咗都會再搞嘅，但係我哋睇下而家衰成點先。咁亦都係呢個原因咧，點解出邊咧係一笪爛地啦？我哋之前喺度整蘿蔔糕，好多網友問點解間屋仲係出邊爛地啊？咁因為咧，我哋話喂，搞掂入邊先，你先再搞出邊。嗱，出邊你未開工就唔好搞住啦，唔該你入邊未搞掂嗰啲咧，搞好佢先再搞第二樣嘢。咁 that's why 咧就拖到冬天咧就凍到手指頭都硬晒咧，就做唔到嘢嘅。前排全部零下幾度，點樣零下幾度着住件羽絨褸踎喺室外做嘢咧？咁係非常困難嘅。咁所以 that's why 啲英國人啊、鬼佬啊，聖誕節就係休息時間，因為太凍啦。咁大家做唔到嘢，不如休息下啦，或者咧淨係做啲室內嘅嘢嘅。咁我哋睇下我哋室內嗰個地氈咧搞成點。嗱，呢度咧直上啊嘛，每一級係咪？跟住上到呢一級咧，直嘅變咗轉右，跟住呢一級咧上面又轉翻左，係完全咧求其整咗上去就算數咯。你見到啊？呢度係直嘅。轉右又轉左，你睇下幾核突你做得。最底呢一級就披晒口啦，整到好似散晒出嚟咁樣啦，好核突啦係咪？跟住呢一級咧，巢晒皮喎，呢兩級佢整到唔知發生咩事。呢度穿咗個窿添，可以塞手指入去。呢度係穿咗個窿，咁咧基本上係叫做整咗。唔係叫整好啊！呢度咧原本突出嚟嘅，我撳翻實佢，遲啲彈翻出嚟噶啦。同埋呢度頭先講過啦，係咪？呢啲咧係唔齊整嘅。呢度係直上啊嘛，呢度係轉右，跟住呢度咧就轉左。用眼睇咧就好割眼嘅。你睇下嗱，呢度全部都斜嘅，一個斜右一個斜左，發生咩事咧？跟住呢度就直啦，係咪？直下咧。整到呢架成架歪咗喎，係完全唔知佢發生咩事喎，求其整咗啦佢就。呢架巢咗皮嘅，又係塞咗隻手指落去嘅，整到好核突啦。總之一個講晒就係，佢係呢度 lift 咗落去啦。呢度漲翻出嚟啦，係成個梯級都係波浪紋嚟咯，只可以叫整咗啦，即係佢唔係平嘅呢度 lift 落去突翻出嚟，即係求其做啊，即係唔想講粗口。嗱，呢度又係啦，呢度見到啊，有啲波浪紋嘅，想點咧？
你睇呢啲咧，因為下邊俾我燒完佢之後咧，就整好咗啦。呢啲咧嗱，你見呢啲整得靚啲啊？呢度係咁樣凹凸咗啊，唔知發生咩事啊！夾硬咧加咗粒釘落去，嗰條咧係求其到做到衰到咧冇人有啊！佢呢啲係拱起晒，但係呢度夾硬加粒釘落去。我自己買啲釘槍翻嚟仲做得好過佢。影下影下，發現越嚟越多問題，仲好意思叫我介紹人俾佢做 job 俾佢做。我叫大家認住佢，千祈唔好揾佢做嗰陣，真係。嗱，咁公道啲講翻咧，其實我成單 project 咧，由拆嘢啦、起地基啦、extension 啦、起個 loft 啦、牆身、外牆、內牆、地板、石膏板、油油起門、水喉電線、整廁所嗰啲咧，全部咧都係正常嘅。嗱，我唔可以用完美去形容佢啦，係正常啦。喺呢兩單嘢咧就特別真係差少少㗎。咁你話，整得好嗰啲你又唔講，整得差嗰啲又唔講，咁人係咁㗎啦，整得好係正常㗎嘛，係咪？因為我俾咗錢你㗎嘛，咁 suppose 你係整到正常嘅質素啦，唔係話要雕花咁靚啦。但係呢兩單就真係唔掂，咁希望佢哋可以幫我執翻佢啦，即係喺呢個連環博弈之下，即係仲有嘢未整啊嘛，係咪？嗰個出邊嗰個咁花園未整啦，地台花咗地台未整啦，跟住我哋門口咧就有個叫 porch 嘅嘢嘅，即係門口喺前面咧就僭建多一個細細嘅玄關位咁樣啦。咁嗰度咧都係未整嘅，因為我哋集中火力整好晒間屋先，出邊嗰啲咧就遲啲先整嘅。咁拖到落下一年咧，過咗冬天，春天又會再開工㗎啦。咁我哋之後咧再跟進俾大家睇下，我哋仲有啲咩未搞啦？真係搞足一年有突呢間屋。咁係咁多啦，中意咧分享俾朋友睇，撳個 share 就係 WhatsApp send 俾朋友，like 啦，喺下邊隨便留個言啦。如果你仲未訂閱咧，記住訂閱我哋個頻道啦，呢個就係對我哋最大嘅支持啦。好啦，喺下邊撳個掣，呢度中間好簡單㗎咋，撳個掣就得㗎啦。OK，辛苦大家啊！